上次咧就出咗條片，咁啊除咗呢個落咗美顏穿咗崩之外咧，仲介紹咗呢個叫做唐記嘅金湯啊，終於俾我買到。咁但係試完之後咧，即係好食，係有啲驚喜，但係唔係話要撲到去買咯，因為我試過佢咁多隻湯咧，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另外一隻嘅，就係呢個芥菜豬骨啦，全名好似係胡椒芥菜豬骨啊。咁點解會中意呢個豬骨多啲呢？就係因為佢裡面啲料係全部我都中意食嘅。咁首先個湯好飲啦，個湯係一個奶白色嘅湯啦。咁裡面有幾個料我係中意食嘅。咁第一就係個芥菜夾俾大家睇。咁芥菜呢，喺外面嚟講咧比較少有啲，好少，譬如好少茶仔會突然間會整芥菜，比較少啲。咁啊芥菜不嬲就有一種即係少少甘甜嘅感覺啊。小朋友可能未必中意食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好似食苦瓜咁嘅方向咯，冇咁誇張嘅。但係即係芥菜我係中意食啦。咁另外就有頭先講嘅豬骨啦。咁但係豬骨就唔係嗰啲煲湯嗰啲豬骨，係好細粒嘅呢啲排骨仔，切到一粒粒嘅排骨仔，仲帶少少肥添。咁如果你話你唔中意食肥咧，咁你可以轉 channel 啊，你唔使睇我啊，我係中意食肥嘅。咁唔係好肥，少肥啫。最緊要咧，最好食嘅咧就係白果腐竹，即係佢仲有白果腐竹喺個底嗰度。睇下呢個，撩唔到塊大嘅，撩塊細嘅出嚟先，即係腐皮啦，腐竹即係我哋出片嘅最驚就係腐皮。不過今時今日我都冇所謂㗎。咁而最中意佢嘅係佢菜好多啊！即係因為我最中意就係食嗰個芥菜豬骨，你多唔多我真係冇乜所謂啊！即係我最中意就係佢多嘅芥菜，但係有少少可惜咧，就係有時係腍嘅，有時係爽嘅，你捉唔到佢路嘅啊！唔知幾時你撞彩嘅啫。但係我自己比較中意食爽嘅。啱啱呢嚿就腍同爽之間啦 ，OK 啦。咁啊晏晝我一樣啦，都係唔食飯啦，咁淨係呢個湯都滿滿地嘅菜加埋肉，咁我就覺得好歡喜。如果再貪心啲嘅咧，就嗌多個點心咯。咁所以買唔到金湯咧，唔使失望嘅，即係買到就買啦，買唔到我覺得食呢個芥菜豬骨係開心啲。個重點啊，仲有個重點就係佢胡椒啊嘛，佢話係胡椒啊嘛，咁但係就唔會好辣嘅。尤其呢啲濕濕凍凍嗰啲天氣咧，係啱飲，佢唔會好辣，只不過有少少燙嘴咁嘅感覺嚇。咁呢個我都係個調味上我都係幾中意。